約書經裏邊説明咗咧，約書弗喺恩中，佢未成佛嗰陣時咧，佢咧發咗12個願。咁我哋有讀約書經裏邊咧，我哋都睇到每一個願裏邊咧，其實同我哋咧係好有密切關係嘅。原來咧好多嘢就係我哋應份要做、應份要咧去對待嘅，就係我哋嘅生活，離唔開衣食住行呢4個範圍。有人問到啦，係咪要我哋去簡約，或者咧用一個叫做離欲嘅心去對待，就係合佛教所講嘅義理咧？啱一半。原來喺佛教裏邊咧，要我哋好好對待咧，係要我哋先懂得因果，然後你懂得因果咧，你就知道為什麼要行菩薩行，你就要發菩提心。發菩提心咧，就係咧叫我哋要上進，要向上。你睇我哋呢座佛塔，你睇個基礎係咪好堅固、好實淨，令到每一層咧搭上去個重力加固得好好。就好似我哋咧個基礎人生正行裏邊嘅內容就係咩咧？三歸五戒十善。呢個基礎咧唔係淨係你哋我哋法師，乃至到你睇經典咧，過去諸佛菩薩都係從呢個人生正行嘅基礎慢慢去建立、堅固、鞏固，然後咧每一個因緣就向上。所以喺藥師經裏邊所講嘅12大願裏邊咧，佢從發菩提心做我哋個基礎嘅堅固嘅核心。我哋有咗個核心啦，我哋每做一樣嘢，每做一個修行，每喺修行當中會遇到好多嘅種種嘅因緣咧。我有發菩提心嘅核心，我就唔會有倒退，我哋只會咧向前，依着佛教所講嘅慈悲嘅心懷，應用喺大家嘅願力之下。大家都有願力嘅，咁願力咧又有叫做共同嘅願力，同埋有個別嘅願力。嗱，共同嘅願力就係諸佛菩薩所發嘅，我哋常常有學習嘅4弘誓願，度眾生斷煩惱，講學一切法門，去圓滿我哋嘅人生而趨向佛道。呢個係一個共願，呢個亦係願嘅核心。當有願嘅核心，我哋就會點樣啊？去發，每人依據呢個共願，再去計劃，再去個別嘅願。所以好多個經典裏邊咧，有諸佛菩薩恩中咧發嘅願力咧，佢唔係獨立起嚟，佢係依據住4弘誓願，點樣透過嗰個種種嘅因緣，去建立呢個個別嘅因中嘅願力。喺藥師佛佢未成佛嗰陣時，佢因中依據4弘誓願所發呢個12大願，其實係為咗我哋建構一個美好、幸福、和樂嘅社會，同埋咧有種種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然後再配合菩提心，一路咁樣點樣咧去提升我哋。所以12大願每個願力咧，你會覺得好開心嘅。點解啊？好貼近。當你貼近，你就會點啊？個歡喜心就會更加之強。原來我可以做到，我可以應用到。咁你慢慢從而咧，你唔會對於佛法好陌生，能夠融入，能夠投入。咁希望呢嗰個願力同我哋每個人嘅歡喜心能夠緊扣起嚟咧，就能夠咁點樣咧？依文而觀，同埋能夠咧成就到藥師佛所發呢個12大願，係留俾我哋去修持、去建立、去擁有，然後我哋嘅每個人嘅人生就會得以佛法嘅滋潤咧，讓我哋每個人咧都幸福。祝福大家。